今日係2025年5月10號星期六，好好天啊！大家睇下。我哋而家去 Footscray 嘅天后廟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有火車啊！嗱，有火車。我哋而家到咗啦，幾靚？一路咁樣，到咗啦，到咗呢個天后宮啦。哇！今日天氣幾靚，都有零零碎碎嘅嘢。我想話遊客添，哇！好靚喎，好宏偉啊，好靚啊！一路咧，佢哋喺度修葺啦、加建㗎。聽過去俾你哋睇下。敬佛堂一路咁樣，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啦，入去添啲香油。地頭嗰啲燈咧擺喺度，好靚啊！呢啲，我哋行到嚟呢個天后像啦，幾靚！我哋而家行落去搵個天后像啦，哇！真係好靚啊！呢度。幾靚，跟住今日天氣又好好，入邊有人練緊舞獅，有啲柳樹，應該呢個係，嗰邊又有人跑步啦、放狗啦，我哋再睇下個天后像。有啲鴨啊，啲鴨幾開心。哦，呢度又有喎，原來。海鷗啊，幾開心！幾多？你喺呢度？又有一隻嚟啦！哇！嘿嘿嘿，玩水啊佢哋！好啦，呢啲就係1999年至2008年捐錢嘅啲人嘅名單啦。我哋而家睇完啦，好起勁嘅嗰啲，唔知可唔可以睇佢哋喺度練習呢個舞獅咧、繩獅呢啲咧？我問下先，好似呢度入邊喎。哦，係教緊個小朋友打鼓啊！我哋參觀完呢個墨爾本天后宮啦，而家就去食嘢，真係好靚。
我哋而家嚟咗頭啖湯，你可以食煲仔飯，嗌一個煲仔飯。周圍又有貴標又鵪鶉煲仔飯，好多嘢食，好多煲仔飯。我哋要慢慢睇。第一碟炒貴標，第二碟鹹魚雞粒炒飯，第三味雜錦炒河，梅菜肉餅飯。